我哋嗰個特色咧就係炸雞嗰個炸粉咧係我哋自己研發出嚟嘅，咁同埋醬汁咧都係我哋自己調製嘅。我係 Old Boy Chicken 嘅負責人，咁我叫 Marco。我哋個套餐咧就有一隻雞下髀、2隻雞中翼同埋4粒手工雞堡。喺個套餐入邊，我哋會送薯條啦、酸忌廉啦。套餐咧我哋就會有唔同嘅醬汁去選擇。我哋個炸雞做個醃汁，跟住就會醃過夜咯。咁然後我哋就會落個炸漿，個炸粉就係混合咗有10多種嘅唔同嘅成分啦。咁我哋比較推薦咧，其實就係 B 餐煙燻醬嘅。咁個賣點咧就係佢帶少少辣啦，同埋有啲 smoky 嘅味道嘅。